呢個椰奶燉竹絲雞喺廣州好似都幾少見下㗎喎。咁呢一間老字號燉品店出品得唔得咧？我哋即刻去評測下佢。咁嗰度就店仔細細啦。呢個椰奶燉竹絲雞好似係呢度嘅招牌啊，面頭嘅油分會都高咗少少。你飲啖湯試下先。一上嚟之後個椰奶味係超香嘅。咁呢個椰子嘅油香味再加埋佢雞嘅呢個油味咧，就係先入口嘅時候就會覺得好香喎，呢個味道。你睇落去佢椰奶好似係會唔會話好濃咁，但係唔會嘅，佢就係嗰種清香嘅味道。但係佢雞嘅味道咧就會稍微偏油咗啲啲，因為佢有啲雞油喺上面。但係整體落去咧就係嗰種好舒服嘅椰子嘅香味咯。比起普通嘅椰子燉，即係成隻椰子燉呢個竹絲雞嘅話，佢又多咗嗰種油脂嘅香味啦。嗰種椰奶嘅香味係好突出嚟嘅，就係好唔一樣咯。嗰種係更加偏係清啲添嘅，咁但係呢種係濃郁嘅嗰種香味。你睇落去佢好似奶咁樣，椰奶會唔會甜咧？佢唔甜嘅喎，而且佢有大概3大嚿嘅竹絲雞啦，雞嘅肉味咧仲係保持喺度，而且佢燉到落去啲湯嗰度咧已經好香，我覺得。咁佢呢個一盅仔咧，你見到其實佢就唔係好大盅嘅啫，基本上就係幾啖就飲完啦。但係佢呢個味道真係幾濃郁下，我係幾中意嘅。店鋪得唔得？令你幫你測。我哋今期又食到好嘢啦，下期再見啦！